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嘅。天文台話天鵝會喺今晚好接近香港。天鵝現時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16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或者西北偏北移動，時速大約12公里，移向廣東海岸。天文台話天鵝夜晚會喺本港100公里範圍掠過，風勢會逐漸增強嘅。但係由於移動途徑唔穩定，難以預測會唔會改發8號風球。但係估計聽日會考放榜將會有狂風驟雨。100公里範圍咧算係幾近，不過咧佢只係一個熱帶風暴，而佢個暴風圈係比較細，所以即係仍然係存在變數嘅。香港喺今日同埋聽日或者後日嗰個風勢都幾大，同埋久唔久會有啲驟雨嘅。